都話好好食噶啦，賣 Q 晒。放學啦又，而家準備去食個好細，食我一個我覺得係全宇宙最好食嘅咖喱烏冬。咁呢個咖喱烏冬呢，係位喺天王寺嘅，就喺正我學校隔離嘅啫，都幾隱世下嘅。我覺得平時遊客基本上都唔會嚟到呢度食，就係呢一間和尚烏冬，超爆勁好食。都話好好食噶啦，賣 Q 晒。聽日再嚟過，但係我係唔會咁易放棄，今日再去過。嗱，今日就係嚟食呢個咖喱雞烏冬啦，850 yen，同埋呢間嘢都真係好巴閉噶，3點到咧就冇得食。平時日日都要排隊，今日算快噶啦，淨係排咗15分鐘。烏冬2個は別々ください。はい。嗱，啱啱句日文係好緊要啦，就係同佢講個肉同個湯分開。其實真係唔係好明白啲日本人點解好中意將啲炸物放埋落個湯裏邊，浸到淋晒咁點食啫。講翻咖喱烏冬先啦，佢最正嘅位就係佢咖喱湯係做得個濃稠度係啱啱好，唔會太稀，亦都唔會好水咁樣。咁重點就梗係呢嚿炸雞胸啦，個表面脆就肯定噶啦。最慘係唔知點解佢連嚿肉都係脆脆地。大家有冇食過嚿雞胸肉係會覺得脆脆地嘅？真係超級無敵好食。我覺得如果有一日我真係離開大阪或者離開入呢一間鋪頭，絕對係我忘記唔到，因為真係好撚好食。哇，咁快食晒嘅！呢間絕對係我食過最好食嘅咖喱烏冬，個雞真係冇得頂啊！